黐張貼紙喺度咧，就做個靶心啊！哇，大佬一定飛到周圍去。OK， 預備3、2、1，哇！仆街，有4粒留喺台啊！哦，shit！第2次啊，3、2、1，得2粒留喺台面啫。唉 ，shit！ 執死我！Control 嘅第3次啦，3、2、1，唉 shit！ 留低喺台面嘅3粒。好啦 ，Hi-Tech Truck Nuts， 3、2、1。全部留晒喺台面啦，1、2、3、4。係啦，全部留晒喺台面嘅。3、2、1。哦，飛走1粒嘅 ，OK。好啦，基本上都好明顯㗎啦。Hi-Tech Truck Nuts 嘅第3次啊，3、2、1。飛走2粒 ，OK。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，咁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其實我哋而家踩經嘅滑板咧，即係由60、70年代即係發展到依家啦。其實咧都係一系列即係前人發明嘅組合嚟嘅，並唔係單靠一個人咧係發明晒所有嘢，係每個人作出少少嘅貢獻啦，不停咁改良啦，咁啊先至有我哋而家今日踩嗰啲滑板嘅。咁所以咧喺滑板界裏邊咧，即係冇一個發明咧係太過微細啊，唔重要啊，即係每一個發明咧都係非常之咁重要嘅，都係後人嘅踏腳石嚟嘅。可能有啲即係小發明，你可能即係睇佢唔起啊，睇唔上眼噶嘛。咁啊，但係可能咧日後咧佢係會一個改變世界嘅發明嘅。咁所以啦，講咗咁多啦，咁今集咧我今日要講嘅發明咧就係呢個又係美國人嘅一個小發明啦。咁啊，佢個名咧就叫做 Hi-Tech Truck Nuts。叫咧做 Hi-Tech Truck Nuts 啦。咁佢當然有啲唔同嘅地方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平時一般用嘅滑板 nuts 啦。咁啊，佢就即係一個六角啦，六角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中間咧有嗰啲 threads 啦，即係螺絲帽啦。咁佢呢邊咧係有呢個尼龍圈嘅。咁啊，好簡單嘅啫，就唔係咩特殊嘢嚟嘅。咁啊，我哋所講嘅 Hi-Tech Truck Nuts 係咩咧？咁咧佢咧，你會見到啦，佢個形狀咧係幾唔同嘅，好似鞋咁啊，係咪咧？咁個底咧就平啦，你會見到佢嗰個 surface area 咧係大啲嘅，比較圓潤啲啦，就應該你攞平時嗰啲 socket 咧我諗都未必套得翻上去嘅，但係咧佢咧照樣有呢個螺絲圈啦，有翻呢個 threads 啦，同埋呢個尼龍圈嘅。咁好啦，咁呢個 Hi-Tech Truck Nuts 有咩喺我哋踩板上面有咩改進嘅地方咧？咁佢嗰個用法咧就係報稱就可以等你唔需要用我哋呢個3/8 Allen， 即係你上嗰陣時候咧，只係需要用個十字頭咧就已經可以上到啦。咁啊詳細個用法咧，因為佢自己都有 YouTube 咁，所以我就唔喺度講啦。主力講一講即係我自己嘅諗法嘅。個設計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擴大咗嗰個接觸面積。咁啊你哋都知，即係你睇翻我哋原本嗰啲 nuts 你都知啦。咁佢原本咧接觸嗰個面積咧係咁多嘅啫。咁咧佢加大咗咧，就令到個接觸面積更大啦。咁啊你睇翻我哋平時嗰啲滑板啦，你嗰4個窿咪上過4粒螺絲啊，4個螺絲帽嘅。咁其實咧當你上緊咗之後咧，其實咧所有嘅力咧就集中晒喺嗰個位置嘅。咁啊，對於塊板嚟講咧，嗰個 strain 係比較大嘅。呢個 Hi-Tech Truck Nuts 咧，咁啊其實咧你用翻相同嘅力嘅話咧，其實咧佢嗰個面積表面面積大咗啦，佢嘅力咧係有所分散嘅。咁啊嗰塊板承受嘅 strain 咧以呢個你用 cm square 嚟嘅計啦，咁其實咧每平方 cm square 咧係細咗嘅，冇咁容易爆啦。即係我會簡單講嚟。對於塊板嗰個壽命啊愛錫嚟講咧，其實咧
呢一種設計咧係會比較好嘅。咁佢另外一個好處咧，即係大家片頭都見到啦，尤其是我呢啲即係成日要幫啲滑板啊嗰啲裝拆嗰啲咧，呢啲 nuts 咧周不時你一跌落地下就飛咗唔知去邊嘅。咁頭先嗰個實驗大家都見到啦 ，Hi-Tech Truck Nuts 佢嗰個即係嗰比較多啲稜角啦，就唔似一般嘅 nuts 咁圓啦，咁所以佢跌落地咧，佢飛即係周圍飛嗰個分散嗰個程度咧，係比起呢個傳統嘅 nuts 咧係好多嘅。即係我就算我跌咗落地，佢都唔會飛得太遠啊。咁同埋即係你見佢嗰啲有 decoration 嗰啲咧，你會比較容易發現佢咯，就唔係黑色一嚿，跌咗去邊。咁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對於一個經常要裝拆呢啲人嚟講咧，呢個 Hi-Tech Truck Nuts 咧係比較方便嘅。即係如果你上過去嗰個官網睇咧，其實咧佢哋好着重呢個 decoration 喺個 Truck Nuts 嗰度咧，你係會即係佢有唔同嘅顏色啊，唔同嘅即係閃令令俾你揀啦，即係甚至佢官方裏邊嗰啲 boss 咧，甚至係有呢個即係嗰啲閃石箱喺裏邊嘅喎，即係令到你嗰個trucks 啊生色不少啦，就唔係即係我哋平時死攰攰一嚿銀色啊黑色噶嘛，咁係即係有啲點綴嘅。呢方面我唔係好識講，因為因為我哋玩滑板咧個速度都快噶嘛，咁同埋佢即係嗰個 trucks 咧大部分都係向住個地下噶嘛，其實咧大部分時間都睇唔到嘅，即係就算你 flip 板啊或者揸住塊板嗰陣時咧，其實嗰個位置咧都比較細嘅。我會講即係 hardly notice 啦，即係可能有4粒，你會見到有4粒嘢唔同顏色，咁但係個 decoration 係咪好大咧？我就唔係好講，因為可能有啲人即係對於佢嚟講嗰個 decoration 好緊要嘅，就要 deck to the teeth 嘅，即係要畫到連隻牙都要畫埋嘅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呢個就真係比較trivial 啲嘅重點啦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係一個賣點嚟嘅。即係作為一個即係有即係喺香港都攞過專利嘅發明家啦，咁我都俾少少意見嘅。即係我第一個印象對於呢個 Hi-Tech Truck Nuts 咧，就係我哋一般嘅滑板 nuts 就將佢焊喺一塊鐵片上邊。即係由於我做好多 manufacturing 嘅嘢啦，咁我第一個印象就係咁嘅。係唔係話 Hi-Tech 咧？我就覺得唔係特別 Hi-Tech 咁樣，唔緊要啦。呢個都只係個名嘅。咁最主要咧係想即係 eliminate 呢個3/8 socket 啦。咁呢個諗法係可取嘅。咁但係啦，有個問題就係我哋而家用嘅 T-toe 咧，佢係一 set 咁樣嚟㗎嘛。咁就算我唔用過3/8，你都即係點話？你作為一個 skater 咧，你都要帶其他嗰啲嘢出嚟啦。你唔能夠 eliminate 晒其他嘢嘅。咁嗰個 benefit 啊，未係好足夠啦。即係就算你 eliminate 咗呢個3/8嘅，咁但係始終其他位置咧，我哋咧即係作為一個 skater 咧，我哋都係會成組嘢咁帶出去嘅。咁除非你即係呢個發明係一個小進步，咁但係啦我會話未足以撼動呢個成個界別嘅，咁所以咧我覺得真係需要再改良啦。我都唔講價錢住啦，咁你個價錢同其他 nuts 嗰個價錢點比咧？咁即係你呢啲 Hi-Tech Truck Nuts 要做咁多手工上嘅嘢啦，即係有咁多 decoration 嘅嘢啦，你嗰個價錢啊，一定係會比我哋 convention 嘅nuts 咧就貴一橛㗎啦。作為一個發明家咧，即係我完全係即係明白到佢嗰個發明者嗰個用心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亦都有少少意見咧，想提供翻咧，希望可以再改進下呢個 Hi-Tech Truck Nuts 啊等等。咁可以望一望咧，因為呢塊咧係一個 drop through 板嚟嘅，咁你會見到啦。咦？點解有塊黃色咁樣嘅嘢喺度咧？咁其實咧呢一塊咧係一塊鋁片嚟嘅。
咁啊，因為咧佢呢塊板初初嚟到嗰陣時咧，佢係冇送嗰個washer 俾我㗎。咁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對 mechanical 有少少認識嘅人，就覺得喂唔係好妥喎，你冇 washer 喎。咁自己就比較驚青啊，即係我驚嗰啲 washer 咧嗰個 surface area 都唔夠啊，所以咧我就裝咗成條鋁條喺度咧，咁啊分散嗰個力嘅。我等我拆佢出嚟先啊。其實咧都只係簡單嘅一條鋁條嚟嘅啫。咁啊，即係當我第一次當我見到呢個 Hi-Tech Truck Nuts 嘅時候，即係將呢個我哋普通嘅skateboard nuts 啊，咁啊焊喺一塊鐵片上邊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即刻諗起我呢一塊啦。咁即係如果我將呢個 nuts 焊埋喺我呢塊鐵片上邊咧，咁其實咧佢呢個咧應該就會係更加改進版嘅 Hi-Tech Truck Nuts。咁當然啦，呢個 size 咧係有啲大嘅，因為你睇翻我哋一般嗰啲咧，咁其實佢嗰個都比較窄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即係照翻呢個 size 嚟做，咁啊用翻呢個片嚟做嘅話咧，直頭唔需要8粒啊9粒啊咁多喎。咁甚至咧就只係4塊片咧就可以完全相實一對 trucks 㗎。咁同埋尤其是嗰啲即係你跌落地就更加唔會話立亂飛咗去啦。咁啊呢個就更加好咯。同埋你見咧嗰個 surface area 咧，佢係比起一粒咧係大好多嘅。咁如果你要做 decoration， 喂咁啊梗係嗰個 surface area 越大啊越好㗎啦。咁咧你先至可以睇到啊，甚至你喺上邊啊寫名啊雕龍雕鳳咁㗎嘛。即係而家我玩緊嗰啲skateboard lights 咧，其實咧有啲發光部件咧好細塊嘅啫，佢咧完全咧就可以fit 上去呢啲咁樣好細嘅地方嗰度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發明者有興趣即係改良呢個 Hi-Tech Truck Nuts 嘅話咧，你可以考慮下呢個即係條狀咯。除咗即係喺上邊油啊雕花之外咧，你甚至可以喺上邊咧即係裝呢個燈都可以嘅。哇，超光！我再改良咧，我就唔會 Hi-Tech Truck Nuts 㗎啦，我話 Hi-Tech Truck Plates 㗎啦。就係咁樣。即係咧，人類嘅發明就係咁啦，即係 one small step for man 咧，咁啊 one big leap for whatever 啦skateboarder 又好UME 都好啦。咁即係呢個發明咧你話去好 trivial 咩？咁但係又唔係喎，但係佢嗰個程度咧就未足以撼動呢個 skateboard 界啦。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可取嘅發明嚟嘅。咁即係如果你好唔中意呢啲咁樣嘅話咧，咁都可以不妨一試嘅。又或者即係如果你好中意做 decoration 嘅，即係你好緊要嗰啲咩金色閃靈靈嗰啲咧，咁咧你呢個咧都係一個OK 嘅選擇嚟嘅。咁當然你話佢會唔會好 popular 咧？我就有啲懷疑啦，因為咧佢都未可以即係改變到即係未有一個好大嘅誘因咧，去改變咧即係我哋用呢個 T2 嗰個使用習慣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個 invention， 我覺得可以一試嘅。咁只不過佢可能未夠成熟，未夠進取。咁所以咧我期待咧佢下一代更好嘅改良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 product review 就係咁啦。咁下次咧我哋都會再攞一啲有趣嘅 product 出嚟講嘅。好，拜拜。